好啦，歡迎翻嚟《電腦大爆炸》嘅 B part 啊，324集啊，我哋嘅題目係咧，一生人啊想講一次嘅對白啦，起碼係咯。我唔知呢個題目點咧，即期你覺得？跟住有你哋嘅音樂情人出體傾，同埋苦悶人類嘅救世主即其兩神，有乜好笑咧？你仲用呢個朵嘅咩？係咩？我係啊，但係我確實係啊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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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啦，不過正式開始之前咧，呼籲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節目啦。你可以訂閱翻我哋頻道啦，喺下低留言同讚好啦，同埋盡量將我哋嘅節目咧 share 出去啊。同埋咧，你唔好裝我啲稿先，喂，記得加翻我哋 Patreon啦。近日咧，亦都咧不時有人咧係加入我哋 Patreon嘅大家庭，可以話係即期咧會當你係屋企人一樣看待啊。咁你又仆街啦，係啊，係咯，係咯。得啦嘛。下低揾條 link 啦，你就可以隨時咧支持下我哋啦。其實咧有陣時咧，真係遇到一啲事啊，你先會感覺到咧，好多人關心自己啊。咁啊，例如咧，琴日咧，我發現咗咧一個科學嘅講法啦。係嘛？咁我即刻分享俾大家啦。其實我冇講乜嘢噶，我完全係乜嘢字都冇提，亦都冇提啊。即其嚟講神噶。唔係啊，你講哎呀嘅。係咯，哎呀！但係亦都冇人知係我寫啊，呢個係咯。係咩？佢係咁樣講嘅，佢話咧有啲人咧好中意講冷笑話喎，明明咧唔好笑，但係就覺得自己係搞笑大王啊！造成咁樣嘅行為嘅原因係咩咧？其實我覺得呢個咧類似恐怖醫學嘅。佢個解答就係話咧，腦袋中有損傷喎。佢話其實咁樣嘅人咧係前額腦損傷喎，所以先會咁喎。前額葉啊？係哦。你係咪啊？管理記憶嘅區域，但係咧，我冇講任何嘢啦。其實我淨係貼呢幅圖啦。係嘛？有29個人咧係關注呢件事，咁好多人咧喺下低留言咧就話：哎呀，即期咁樣咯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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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冇人講我喎，全部都講你係啊。個 sorry to hear that 呢樣神喎，咁樣喎，係咯。但係咧，佢咁講啊。邊個啊？阿 Kelvin 啊？佢係咪 Kelvin 啊？佢話咧 King Sir 已經好低調咁出呢個 post 噶啦，大家千祈唔好諗到底係講緊邊個啊咁樣喎。哦，你阿朕咁講噶，你覺得？邊個朕啊？呢個朕咩？係啊，佢話中到啪啪聲，係咯。但係我諗大家係知噶，但係佢哋一路咧，都好擔心你啊，亦都好關心你係啊。係嘛？你而家知道咁多人關心你，你有冇好開心啊？關心個腦嘅健康係啊，關心你係咪撞親個頭嗰啲？前額葉嗰啲啊？你係咪整親嗰啲係咯？比較唔係喎，應該係你個腦先有事。點解咧？我成日都拍你個頭。係啊！我諗咧，你就係咧自己個腦有事咧，所以想打壞埋我個腦啊！但係可惜咧，係咯。點啊？鐵頭功係嘛？唔係。始終都係啊！你講嘢咧，唔得啦，係咯，唔夠搞笑嗰啲啊，係咯。係啊，係啊，係。好啦，今日咧就係咧想講一次嘅對白啦，但係我唔知點解諗嚟諗去咧，好多咧多數都係用嚟鬧人嘅，或者比較負面嘅說話，好嘢又唔會想講嗰啲人。咁你講得好先啦。我冇，因為比較少。就係冇乜。冇啊。冇乜喎，嗱，首先。唔係通常冇乜，比較喵嘈一啲啦吓。嚇。就係啲女人唔知道講咩嘅時候咧，即係對住個男人唔知講咩嘅時候咧，好想講喎，但係你冇乜機會講喎。係咩？係啊。當個男人唔知想點嘅時候，個女人又好苦惱，其實又係要挖啲嘢嚟講嘅時候，即係大家都冇嘢講嘅時候，咁個女人咧就會講話：你餓唔餓啊？我煮個麵你食啦。點解個個都講呢句嘅？點解？點解個個都想講呢句咧？因為唔知點解睇翻好多戲咧，都會出現呢個情景。你覺得係咪？你覺得係咪啲人係抄周星馳嘅咧？你印象中係邊個講先嘅咧？唔係噶，唔係劉嘉玲講先嘅咩？唔係啊，但係呢個係最出名嘅一個先嚟，點解啫嘛？哦，係咩？我以為一路都係以為係大內密探零零發先嘅添。講真。周星馳嘅戲咁，求其一句都可以做名句噶啦，都可以做金句係嘛？係咯，唔係我想講呢個先啦，就係阿媽好想講嘅對白啦。但係咧，當然啦，你要先係阿媽，你先有機會講啦。同埋咧，佢係我成日懷疑嘅，嗰啲女人係咪一路處心積慮，就係想有朝一日可以講呢句對白嘅咧？係啊，係啊，你講咯，你演繹得好啲啊。點解啊？因為你成日聽呢啲啊嘛，係咯，係咯，你由細聽到大啊嘛，阿媽就對你講呢句啦。老母通常都係咁樣同我講啊。係咯。啊，你睇下邊個啊，幾叻啊！你睇下你啊，
好心你學下人啦。係咪啊？有邊個未聽過呢句説話咧？其實係咪一做阿媽咧，你一生仔啦，咁你就突然間識得講呢句嘢咧？係嘛？一屙佢出嚟嘅時候就你睇下邊個啊？係啦，曉閒啦已經咁樣係嘛？你睇下你啊，仲啜緊奶嘴。係咪啊？我好懷疑嘅真係，啲女人其實係咪未有 BB 嗰時已經諗好啊？我有機會一定要講呢句啊！其實係做人女朋友嗰陣時都已經咁樣同條仔講。係咩？你睇下邊個啊買車啦？你睇下你啊！咁點解仲要溝佢啫？咁佢應該溝佢買咗車嗰啲啊嘛。溝唔到啊！好，仲有你啊！緣分嘅問題都係你阿媽中意講嘅。邊個啊？呢個。係啊！同我跪喺度啊！斟茶認錯。有冇對你講過咧？唔敢對你，唔敢對你講，但係你唔會理啦。係當然啦，係咯。係啊。會唔會咁啊？不孝女咁樣啊？唔會啊，嗬？唔係仆街女咩？仆街女你，但係呢個係事實嘅陳述啫。唔係屌乸星咩？屌乸星係你啫，係咯？或者呢啲啊？呢啲啊？係我阿媽遺傳咗我阿公啊！一琴日屌乸星啊咁啊！點解你咁明目張膽講粗口嘅咧？其實呢個唔係我哋節目嘅風格啦。雖然我都會講啦。呢個咧？屌乸星係粗口嚟嘅咩？但係你啱先唔係講挑乸星啊嘛？係咩？係啊。你實咗個音係咩？係啊。哦咁噶？係啊，死人頭。呢個發聲嘅問題，邊係呢個啊？係啊。哦，唔好嗌我做阿媽，我冇你呢啲咁嘅不肖仔啊！係啊，佢真係咁講啊！你阿媽真係咁講啊？好似冇。係咯。冇呢啲咁嘅仔啊！呢句咧？呢句有冇聽過？咩啊？當冇生過你啊？當我冇生過你啊？咁樣啊？或者呢句都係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嘅？真係會講嘅咩？現實世界會講噶。你阿媽有講啊？有噶。可能佢真心覺得咯，係咯。然之後咧，咁我細個又成日都食叉燒，叉燒個鬼咁好味喎。然之後就諗唔怪得知你成日都買叉燒啦，生嚿叉燒嗰個生喎。唔係，可能佢就係咧，當啲叉燒係仔啊。佢成日食叉燒，本來係真係想生嚿叉燒嘅。係啊。點知生咗你出嚟？係啊。啊，仲有呢句啊？呢句定係我講咧？你講啊。有我。係啊。咩啊？點啊？你唔識感恩啊，同埋你要長大噶啦，係咯。但係呢句咧得未啊？未得啊！呢句我覺得係指名道姓嘅。係啊，你唔識感恩啊，永賢係咯，你要長大噶啦，阿永賢咁樣啊，係咯。係啊，係咯。阿媽好想講嘅對白，可能佢已經諗咗幾年要講噶啦。係嘛？係啊，係咯，我唔知道呢個咧。嗱，你阿媽好興講嘅呢啲。咩啊？我仲嬲緊啊！係啊，唔好同我講嘢啊，仲未嬲完啊！係啊，會咁樣講嘅咩？你阿媽唔會咁講嘅咩？唔係，我仲嬲緊啊！咁樣啊，你唔好同我講嘢啊！咁樣對啲細路咁講咯，直接唔講嘢噶啦，直接唔講嘢，仲講呢句嘅咩？啊，仲有呢句咧，人人都會講嘅呢句，阿爸阿媽都可以講嘅。啊，走啊，走咗啊，唔好再翻嚟啊！你阿媽係會咁講噶嘛？會噶。係啊，但係走咗又會翻嚟，嗰度衰係咯。啊！如果咧唔好講阿媽啦，阿哥咧，如果阿哥好想同細妹講，我講啦呢個阿哥，你唔可以咁噶，我哋係兄妹嚟噶，係啦。喺咩情景之下你會講呢句咧？我成日諗下，如果你有個阿妹，如果個阿妹咧就對你好有好奇心，個阿妹唔知道做啲乜嘢，係嘛？係啦，個阿哥就會講，你唔可以咁噶，我哋係兄妹嚟噶，咁樣啊。哦，你太多幻想啦，你唔應該噶，你真不該啊！係啊，如果老豆咧，老豆就想咁講啊。啊，喂，講啦，想講嘅對白啫，唔係真係講咗啊，係啦。係嘛？阿女，肥水不流別人田啊！點解我印象中好多電視會做呢個嘅咧？定還是冇咧？哦，你諗太多啦，呢個係嗰啲潛台詞嗰啲嚟啊？定係鹹片先有嘅咧？阿女，肥水不流別人田啊！你睇啲咩劇啊？你鹹唔係，肯定唔係劇啦，係嗱，親家奶奶就好想講呢個啦。親家奶奶係啦，如果咧生咗個仔咧，就第時已經諗住咧要同對家咁樣講噶啦。點啊？嗱，咩啊？你扮咗三姑六婆啲聲咩啊？咩啊？你睇過係咪鑲金鑲鑽石會咁樣嘅咩？唔係咩？你塊嘢係咯，通常唔係講係咧，係咯，係咧，即係要求要幾多禮金嗰啲啊？要20萬禮金嗰啲啊？吓，你鑲金鑲鑽石啊？你嗰度咁樣啊？係咯，
爽啲咁樣乜雙金雙鑽石？我真係想知啊！咁入珠咧？係唔知道啊？冇嘢啦。係啊，好啦，翻工嘅時候你好想講嘅對白啦，係啦。如果你係打緊工嘅話，講咁快嘅咩？唔係，你有啲咩想補充啊？你要講下啲咩情景之下會講呢啲咁嘅嘢噶嘛？係啊，即係睇過你係咪雙金雙鑽石，咪就係人哋俾傾禮金嗰陣時咯，唔係咩？呢啲通常唔係要壓你價嗰陣時。係啊，你塊嘢真係雙金雙鑽石咩咁樣啊？通常係人哋講咗俾你聽，要禮金100萬咁樣。嚟啊，即期嚟表演啦！點啊？嚟啊！猜你雙金雙鑽石嘅咩咁啊？係啊，但係實際上係咪有嘅咧？哦，但係你喺邊度睇翻嚟噶呢啲？粵語殘片係嘛？唔係粵語殘片，粵語殘片會咁，但係呢個已經係我成日諗嘅電視劇係咪可以出嘅咧？即係以你嘅年代嚟講咧，就一定係粵語殘片。你哋成日以為我會睇粵語殘片啫，其實我睇粵語殘片都已經係佢無記重播嗰陣時噶啦，即係深夜時段嗰啲啊，咪就係咯。但係我成日覺得呢個咧係現代嘅電視劇有噶。但係你舊陣時點會啫？其實呢個已經即係嗰啲處境劇嗰啲愛回家嗰啲類似咯，嗰啲食屎陳師奶就會講啊。你唔覺得呢句已經係諗住係鹹濕噶啦咩？有個暗喻係嗰度雙金雙鑽石啫。係咧，係咯，又未至於去到鹹濕嗰一 part 嘅。係咧，點會去出得街嘅咧？但係實際上係咯，嗱，翻工嘅時候嘅對白啦，通常你會咁諗啦嘛。諗啫，唔係真係會講啦。我諗現實世界冇人講啩。依家係我炒你，唔係你炒我。即期，你嚟啊！嗰時咧，你辭職你係點樣噶？你係寫我唔做咁樣啊 ？To whom may concern, I quit. Bye. 你咁樣寫真定假啊？咁簡單，我唔做啦咁樣啊！寫好大隻字喺張 A4 紙度，我唔做啦，拜拜咁樣啊，係咯。或者呢句啊，點啊？呢句啊，即期咧好想講噶，你啊，梗唔係咁啦，我唔撈啊，跟住就係你吔招啦咁。你吔招啊？你自己做晒佢啦，咁樣啊？係啊，咁中意做晒佢咧，自己係咪啊？好啦，呢個當然啦，呢個就係俾老細鬧完之後啦，就會咁樣啦，就會想咁樣講啦，但係多數唔會咁講嘅，多數唔會咁講嘅。咁你試過最激烈炒老細嗰鑊係你係點講？扮門咯，好大力出老細房嗰陣，好大力咁扮。咁你要講一句嘢，然之後先扮門噶嘛？唔講喎，真係我企起身跟住嗱，原來就係咁樣噶啦。呢啲金句咧係戲先至會講出口，係根本上唔會講，係用唔到啊。通常有啲咩突發情況咧？但係個老細嗰陣時咧，個老細咧係個主任咧係女人嚟噶嘛？咁點啊？佢目定口呆咯，佢又唔會叫翻我轉頭啊，又唔會點樣啊咁樣咯。我諗佢真係驚我咧，如果丙佢咁點算嘅？係咯。我諗佢真係會咁，我諗佢真係會咁諗。我廿零歲嗰陣時係我瀨嘢啦，會唔會到廿零歲嗰時俾人接放工咧？係唔會咁啊？唔知喎，好棒一聲。跟住咧，佢鬧鬼我嘛，咁我起身砰咁撞門出去，扮門咁樣走咗咧，出咗去，跟住好大力咁扮佢個門咧，然之後我話我攞架走咁咯，跟住冇人敢阻我，跟住我嗰日走咗。咁我走咪走咯，係啊，冇嘢啦，哇，冇嘢啦，算啦。後生嘅時候，但係你喺嗰個過程啊，你有冇用啲咩金句嚟彈佢啊？冇喎，冇喎，粗口都冇講啊，因為我比較唔講粗口，咁似積淇咁爛口係咯。嗰啲咩？你咁樣真係越權啫？唔係啊，呢個好中意咁講噶啦。咩啊？呢啲嘢唔係我跟開，呢啲嘢唔係我跟。有冇人未揾工、未畢業已經諗啊？有冇機會講呢句咧？肯定有機會啦！呢句一定係。呢啲嘢唔係我跟開，會唔會做埋手勢咧？係咯。
跳埋咁啊！呢啲嘢唔係我跟開，應該係每日都會聽到。係咪啊？係啊！你幻想啫，低能，現實世界冇呢咁嘅嘢。開會嗰陣時，呢啲嘢唔係我跟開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一有啲咩爆鑊嗰陣時，呢啲嘢唔係我跟開。繼續想像。其實唔係㗎。點樣啊？真係會㗎。真係會啊！你覺得啫？唔係啊！爆鑊嗰陣時係真係會㗎，啲 IT 嗰啲咧就會同佢講呢啲嘢唔係我跟開。但係唔會唱出嚟啊！低能。或者老闆啊，最想講嘅對白啦，就係呢句啦。咩啊？因為你講喎。You are fire。其實要扮特朗普。其實依家仲有冇人知咧？講真，佢做完總統之後，係咪仲已經香港係冇人知呢樣嘢咧？點解唔知啊？講真，我一集都冇睇過。嚇！飛黃騰達啊嘛。係啊。係咯，係嗰個係特朗普嚟噶嘛。係啊。哦，但係我冇睇過呢個節目，但係我有睇過個預告咯，我睇過明珠個預告咯。但係唔知點解次次我擰過去嗰邊咧，佢都係講緊呢句。因為佢係好頻密咁講呢句，好明顯低能。淘汰啲人嗰陣時啊嘛 ，You are fire 咁樣啊嘛，好有型啊嘛，係咯。又或者老闆好想同女職員講啦，咁就睇下你識唔識做啦，咁樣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啊係咪老闆好想同啲職員講咧？係咯，同啲女職員講。咁你作為老闆，你會會唔會同你個女職員講？女職員係女職員講，咁你睇下你識唔識做啦，咁樣啊？係啊，都係咧。好明顯啊！我哋係俾電視荼毒咗，可以話係。係啊，係咯，俾某個台荼毒咗。或者係秦沛講噶呢啲，係嘛？唔知咧。咁我睇下你識唔識做啦，咁樣啊。佢通常唔係講做噶，佢咁啊睇下你識唔識 do 啊。係啊，哇！嗰個年代啊。係啊，鹹濕佬年代啊，鹹濕佬老細啊，係咯。即係秦沛，一係就嗰個咩啊？因為鹹濕嗰個叫咩啊？鹹濕嗰個。叫做咩啊？單佬嗰大口清唔係大口清都會噶，唔係突然間唔記得咗佢個名。曹查理，曹查理係啦，曹查理肯定會講，係咧。咁就睇下你識唔識 do 啦，咁樣啊。嗯，係陳積都可能會講，但係你唔知邊個係陳積啊？算啦，顏國良。哦，係啦，哦，感覺上佢會講，係啦，又或者咧老細會同男職員講咧，就講第二樣嘢啦。講咩咧？呢個邊個啊？你嚟啊！咩啊？呢個好明係秦沛講啊，因為秦沛講過，我都好耐冇試過梅開二度啦。但係唔係同男職員講啊嘛？佢係同男職員講啊，佢搞完啊嘛。咁你要做完某樣嘢，佢做完係啦嘛？佢搞完阿張文啊，跟住嗰個男職員話啊，老細你睇嚟好精神喎，咁樣啊。係咯，佢話我都好耐冇試過梅開二度啦。咁你如果喺現實嘅話，你幾時係冇機會？你幾時會個老細同個男職員講啊？我都好耐冇試過梅開二度啦。咁啊，點啊接兩張單啊？你有冇睇過嗰套戲噶？其實應該有嘅。但係你唔知點解好有印象啊？對呢一幕，因為你成日講啊嘛。係我係你嘅問題咯。係其實我講嘅呢句係就係咯。係啊。男女之間會講嘅對白啦，其實係咪啲女已經即係拍拖之前已經處心積慮係想講呢啲嘅？我真係想知點咧？你嚟啊！女人講嘅呢句。哦，你係咪同佢有路？你要逼問咁嘅感覺啊？哦，你係咪同佢有路啊？會咁嘅咩？你啲師奶八婆嘅講法嘅？都係嘅。係咧？點解你永遠都諗啲女人對白都係師奶八婆咁嘅咧？因為成日聽啲女人啲聲都係師奶八婆。係啊，你自己就係師奶八婆，或者啲女會咁講啊？講咩啊？點啊？唔係咩？會真係會咁講嘅咩？你嚟啦！俾人睇到，點解會俾人睇到嘅？唔好咁啦，俾人睇到啊咁樣。你會唔會啲幻想太過多啊？好明顯係佢哋喺啲唔適當嘅場合做有啲唔適合嘅嘢，條仔會睇到嘅咩？唔好啊，咁樣俾人睇到嘅咁樣。聽到得唔得？唔知道，聽到咩啊？聽到咯。係聽到咩咧？隔牆有耳啊嘛。係啊，係咯。或者咧呢句啊，又係啲女會咁講。嗱，你唔好再用八婆聲啊。通常唔會咁樣講噶。係，會點講咧？點會咁講嘅啫？我唔適合你噶啦，我哋都係分手咯咁樣。
可能啲女未拍拖已經諗緊要講呢句，有朝一日，唔係咩？點會咁講嘅啫？係啊，唔會咁講噶，點會話我唔啱你啊分手啊？唔，尤其是啲女唔會咁講。啲女通常係黐纏嘅，通常咯。定係啲仔講咧呢句？我唔啱你嘅，我哋分手啦咁樣。啲仔啊 PK 啲嘅，你可以揾到一個更好嘅。係咪啊？我以為我諗嗰啲已經夠肉麻噶啦，即其仲犀利真係。係嘛？你係值得更好噶嘛？係啊。哦。廣告一樣啊，你值得擁有噶。係啊。邊套戲咧？你真係成日睇劉德華啲戲，點解啊？好明顯你真係成日睇劉德華啲戲。通常因為劉華係古惑仔啊嘛，跟住溝咗個有錢女啊嘛，但係跟住然之後溝咗又後悔啊嘛。我都係唔適合你噶啦，我都係唔啱你噶啦。嗱，你又話唔會講？我哋兩個係兩個世界嘅人。係啊。你我兩個世界如何接近啊？係咯，好。呢個張學友喎。我知啊，我夠知咯。咁呢個直頭係有戲喎，咖喱辣椒咯。係咩？係啊，世界波啊嘛。拜拜。係咯。啊，仲有呢個同第一個差唔多啦，呢個。咩啊？係咪有咗第二個？你係咪有第二個？係點樣啊？你有冇講過咧？喺現實世界呢句有冇講過？你係咪有第二個？好似冇。係咁，你用翻你把聲講啦。係咪第二個？可能都係八婆聲，唔係咯，都係八婆聲咯。你係咪有第二個？唔係咯，要錯啊！你咪有第二個？咁啊，恐怖片聲。係啊。咁啊，恐怖片聲。係啦。仲有，咁你有冇講過啊？我冇講過。你冇講過？冇講過。冇，我啲好灑脫嘅。即係點啊？你會點講啊？你如果懷疑自己條女有第二個，你會點講？你有冇俾人搞過？係咪咁咯？係咪咁啊？通常你有冇俾人搞過？定係你有冇同人搞過咁樣？你會咁輕描淡寫噶嘛？你有冇俾人搞過咁樣？唔知道啊。吓？定係咁講？定係咁嘅語氣咧？點啊？你有冇俾人搞過啊？咁樣啊？好多唔同語氣噶喎，好難講噶。係啊。係咯。如果阿渠就會咁講咯。點啊？你有冇俾人搞過？點解？佢近來成日都係咁樣。佢成日近來都係錄音咧，都係咁樣。你有冇俾人搞過？咁樣啊？係咯。唔會咯，通常如果男嘅懷疑個女嘅，係咪唔會講呢句噶？通常男嘅懷疑個女嘅會講咩咧？咪就係問你咯，你先係男人。因為我唔會懷疑人啊嘛。係啊。係咧。咁如果你咪同佢有路咯，都係一樣咯。你咪同佢有路咯，你咪同佢有路啊咁樣。但我冇講過啊，現實中冇咁嘅機會，直接就撇啦，拜拜。都有可能，最有可能係咁，又或者咁啊。所以就係話咯，唔會講嘅呢啲嘢。係啊，解釋嘅時候會咁啊。你誤會啦，我哋冇嘢噶。嗱，呢句可能真係現實中會有，係啦。唔係咯，係你誤會咗啦，我哋係冇嘢噶。你都低能噶，係通常一句黐線嘅你。咁然之後走咗去噶啦，定還是係咁咧？反而係係啊！我同佢有嘢啊，有嘢好多嘢咁樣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就係咁咯。定還是係咁樣啊？應該你唔好亂諗啦，傻豬嚟嘅。咁得唔得啊？一個升龍拳升走佢得唔得啊？咁樣唔得，你唔好亂諗嘢啦，自己傻豬嚟嘅，你傻豬嚟嘅，我點會同佢有路咧？係咯，咪就係咯，傻豬應該係咁樣，我點會有第二個咧？係咯，係嘛？你最好噶嘛，傻豬嚟嘅，你真係你胡思亂想嘅你都，好似一巴車個。係啊，我覺得得噶呢個，你試下。我不停咁樣講，任何情況都咁講啊！傻豬嚟噶，傻豬嚟噶都幾好喎。傻豬嚟噶，點會啊？點會咧？唔係啊，其實未拍拖嗰時咧，成日咧都會幻想嘅好多嘢，即係餵對方食嘢嗰時咧，食蚊蚊咁，蚊蚊㗎。跟住就會講嗰句，唔好咁啦，好多人睇到嘅。係啊，好嘢，你真係活學活用啊！你真係，係冇錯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呢啲係唔會講嘅，
即係啖先咁樣咧？冇啦，好多人睇到啊。係好啦，仲有細個睇完電視劇成日會幻想講嘅究竟呢句係咩版本呢？你有權保持緘默，不過你講嘅每句說話都會成為呈堂證供，係邊句先啱呢？定係咁講呢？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你係聽邊句呢？兩句都有。你有權保持緘默，係咪真係會講呢？但係你有冇俾警察踏過？冇啊，黐線！佢會唔會講嘅咧？保持緘默，定還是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不過你講嘅每句說話都會成為呈堂證供？呢句定係配音劇先會講嘅咧？呢句簡單啲。但無記啲劇係講邊句咧？你不如試下再簡化一啲啊！點樣再簡化一啲咧？再簡化一啲就係你依家講咩都會擺上庭啊！係啊，唔係，我諗佢哋要背噶呢句。但係依家啲人唔係好識字啊，可能背唔到啦。緘默個緘字都唔識啦，嗱，咁鬼難。係咧，我懷疑佢哋唔識。佢哋可能講嘅保持緘默啊。係。你有冇幻想過講呢句咧？我諗你有幻想過嘅，細個嗰陣時咯，但係有冇玩冰茶嗰陣時都咁做咧？梗唔係啦，玩冰粥茶嗰時都咁做。細個嗰陣時係講呢句噶，捉到個賊就話：你都食得和米多啦。呢個都得。但係現實上係唔會，現實世界係冇呢句嘅，食得直頭係咯。你都食得和米多噶啦，咁樣啊？你真係老土啊你！依家嗰啲好舊嗰啲戲會咁講，但係依家唔會講噶嘛。但係依家冇皇家飯呢樣嘢啊嘛，唔係皇家啦嘛，依家。咁依家係講咩噶？依家唔知你都食得紅米多啊？笑咩啫？唔係咩？轉咗食，你都食得紅米多，你都食得紅米多啦。腸胃好啲啊，係咯，消化系統好啲。好啦。講埋啲咁嘅嘢你真係，或者呢個我有幻想過噶，但係我讀書唔叻，所以冇機會講啦。即係如果你做醫生嗰啲咧，搶救唔到咧，死亡時間係12:05。唔係應該咁講咩？手術好成功，但係病人死咗。係啊，呢個唔會講啦。病人喺幾多時幾多分不治嗰啲啊？定還是要咁樣講啊？啲醫生我已經盡咗力噶啦，係啊，呢句我已經盡晒力噶啦，你要擰下頭，一定要配埋呢一個表情，一個好愧疚嘅表情，係啦，擰下頭咁樣，仲有個口罩要，唔係啊，個口罩要甩咗半邊，但係咧啲醫生咧，其實呢啲場面見慣見熟噶嘛，咁啊睇下佢究竟個演技去到邊啊，因為咧通常。啲人如果見慣見熟一樣嘢嘅話咧，就會變得冇表情嘅，或者冇語氣啊嘛。咁就會變成咧，係我已經盡晒力啦，盡咗力啊，係啊，跟住走咗去啊，我已經盡咗力啦，係咯，機械人咁樣。係啊，你應該點樣咧？點咧？如果好輕鬆愉快咁講咧，盡咗力啦。我已經盡咗力啦，咁樣啊！我已經盡咗力啦，咁樣啊！冇理由噶，即係點啊？我已經盡咗力啦。好，你應該好情深咁講啊！點樣好情深啊？即係同條女求婚咁樣講呢句，試下。唔係點咧？反而係咁啊！條仔搞極咧，條女都冇高潮嗰啲咧，跟住，我已經盡咗力啦，係咯，我已經盡咗力啦，咁樣。唔係應該氣來氣喘咁樣？我盡咗力噶啦，係啊，你幻想得太多啦。呢句啦，即其實有諗過講啊。咩啊？晒你啦！係啊，大你3000萬啊嘛，晒你啦！定還是係呢度有張瑞士銀行嘅銀行本票啊？呢度有張瑞士銀行嘅本票，係咯，我 check 佢。類似係咁樣，但係呢個現實世界係一定冇機會講啦。呢度有張瑞士銀行3000萬嘅本票。同我 check 佢，係咯，係啊，帶你3000萬，或者呢個啦，呢個我就好恨講啦，可能我睇得金田一多啦，呢度每一個人都有嫌疑，點嘅？唔係咩？在場嘅每一個人都有嫌疑，係啦，因為我中意睇偵探小說嗰啲咁啊，係咯，定還是？但係你冇諗過呢個嗬？梗唔
係啦，小學嗰陣時啊，有陣時有啲咩爆鑊嘢啊，老師要罰邊個嘅時候啊，當你係一個堂邊學嘅時候，你就會講呢句啊，呢度每一個人都有嫌疑。定還是咧啲細路咧，如果咧望住個老師啦，佢其實好恨講咧，全部都要罰呢句咧。點解呢句？嗱，好恨噶嘛，因為老師有時會咁噶嘛。哦，再嘈啊嗱，再嘈全部都罰咁樣噶嘛。係啊，係咯，好想講喎，好想有機會他朝有一朝一日去講啊。有啲人咧，即係由細到大想做老師就係因為咁喎。係嘛？係咯。就係還翻嗰句俾，還翻俾係咯，還翻俾下一代啊，係咯，全部都要罰咁樣啊，係咯，冇嘢咯，冇嘢，我真係有諗過，我真係有諗過，係咯，但係可惜啊，我依家雖然我依家教嘢，但係我唔會罰啲學生咯，係咯，依家啲人會唔會咁講咧？有冇需要借錢啊？嗰啲係咯，會唔會啲細路會咁講咧？會諗會咁講咧？係咯，通常係唔會咁樣講噶吓。一嚟就係話介紹翻啦咁樣噶嘛，係啊，介紹翻啦，係咯。但係介紹翻啲乜嘢咧？即刻下一句咩都得嘅，下一句已經俾人介紹翻，下一句已經俾人講粗口啦，惡句啊！介紹翻冇下一句噶啦，已經啊，或者呢啲啦，標準對白咩啊？哦，你得噶，唔好放棄啊！你唔好放棄啊！你得噶，我成日都會咁對。點樣得啊？我成日都會咁對積淇講嘅，係咯，係咯，你唔好放棄啊！得啲咩啊？矮得就得啊！你唔好放棄，其實你好搞笑噶，咁樣係咯，係啊，係咯，喺阿積淇就嚟放棄嘅時候，其實咧吓冇嘢啦，係嘛？係咯，我有諗過，係咯，點樣解釋下咧？冇嘢啊，係咯，或者咁啦，你哋走先啊，唔使理我啊，係啦，呢句咧，我哋咧唔知點解有一段時間咧係成日都有機會講噶。就係做宇宙通行證嗰時啊，成日都會講，每一集都會講嘅咯。但係依家冇咗，有啲寂寞。咁你又製造啲機會出去講？諗下幾時再講宇宙通行證啊？係或者呢個啊？咩啊？積淇最幻想就係講呢啲啊。點解啊？你中意病咯你？真係講唔出口啊！點解啊？通常咩戲先會咁啊？喪屍片唔係咩？咁有冇？你哋走先啦，呢度有我頂住咁樣啊？係咯。你一係啊睇喪屍片，你一係啊睇嗰啲咩？但係你係配音噶嘛，始終有機會講，我覺得。嗱，你係職業配音人嚟噶嘛？又冇職業，未職業啫，你係有呢個資格噶嘛？我覺得你係有機會講噶。我覺得動畫片係有機會做呢啲噶嘛。你哋走先啦，呢度有我頂住嗰啲啊！啊，我覺得咧黎明其實都有幾乎係會講呢句。佢話佢唔係話最難嗰關留俾我咩？係啊，係咯，咪類似呢個意思咯。咁講型好多。你嚟啦！最難嗰關留俾我。係啊係啊，結果咪又係10零秒就死鬼咗，係啊，真係。得一個啫喎，你想點？有鬼用真係。佢係求死噶嘛？佢嗰幕都係得5分鐘到。咁佢係求死噶嘛？我覺得謝霆鋒嗰幕仲耐過佢真係。謝霆鋒。係咯，推車仔啊嘛，係咯，我有睇啊。嗰幕係拖嘅，係啊，煽情噶嘛。呢個咧，呢個你有冇睇過咧？咩嚟噶？樓下買路錢啊！會咁講嘅咩？以前唔係以前啲山賊唔係咩？啲戲有山賊嘅話，樓下買路錢。咁啊，應該係打劫俾錢咁噶啦。嚟吓？點會講樓下買路錢？打劫嘅話會講咩咧？如果俾晒啲錢我咯，係類似係咁啊，會唔會講打劫先咧？打劫攞晒啲錢出嚟，我覺得係唔會噶，唔會講打劫先噶。咁嗰個人咪好懵咯。啊，咩事啊？做乜我要俾晒啲錢你啊？點解嘅？係咯，即期嗰啲咪會問咯。點解要咩事我要俾晒啲錢你啊？咁樣咁如果依家先補翻句打劫咁咪唔好咯？打劫啊咁樣咯。我打劫啊嘛，咁啊，定還是係咯？所以你咪要俾晒錢我咯。定還是好溫柔咁講咧？呢句應該即係點講啊？打劫啊，俾晒啲錢嚟啊，咁樣啊，得唔得？你俾唔俾啊？如果係咁，打劫啊，你唔好咁啦，俾人睇到噶。係啊，咁樣啊，係咯。你唔好咁大聲啊！我講打劫，反而你話唔好咁啦，俾人睇到咁樣啊。係啊，係咯，嚟，點啊？打劫。
唔好咁啦，俾人睇到啊！係啦，咁就睇你識唔識做啦，咁樣啊。打劫嗰陣反而講翻呢個，咁我睇你識唔識做啦，咁樣啊。然之後打劫完兩個咁樣講啊，我都好耐冇試過梅開二度啦，咁樣。咁你都要有兩個俾你打。咁我係，冇嘢啦。打劫攞晒啲錢出嚟，呢啲嘢唔係我跟開。唔係，唔係，係打劫攞晒啲錢出嚟。睇過你係咪鑲金鑲鑽石啊？反而係應唔到啊！好啦，或者呢句啊，我成日幻想我有冇機會講嘅，有朝一日。啊，點樣？但係有兩個條件啦，呢個就我要等我嘅律師嚟。首先第一你要係有錢佬啦，唔係啊。第二就係你要俾警察拉咗啦。唔係，其實頭先俾人打劫咧，你都可以咁同佢講。得，我要等我律師嚟打劫。我要等個律師嚟。係啊，黐線。嗱，呢個咧係有兩個條件噶，一個咧就係咧你要係有錢佬啦。第二個就係你要俾警察拉咗啦。唔係，其實你唔使係有錢佬嘅，你拋佢啫嘛。係啊，我要等我嘅律師嚟。係啊，即係你好窮都得嘅。why not？如果嗰個人本身係律師咧，咁我要等我自己嚟。係啊，我要等我嘅律師嚟，或者呢個啦，呢個阿積淇肯定有諗過。點解啊？咩啊？點解要去馬六甲咧？但係以前啲戲你冇印象係咁咧？邊度係馬六甲咧？我要過馬六甲避風頭先。唔係婆羅乃嗰啲嘅咩？你聽咧？大馬拉。你聽得多咧，係咪馬六甲咧？講馬拉啊，係咪都係嗰度嚟噶？類似啩。咁婆羅乃喺邊噶？但係馬六甲係唔係？你答我先啦，婆羅乃喺邊噶？喺你呢度啊，婆羅乃我點知啫？喂，真係喎！你冇聽過呢句先？我要過馬六甲避先。馬六甲喺邊噶？冇講，唔好理馬六甲喺邊啦。但係你有冇睇戲遇過呢句先？馬拉噶嘛，通常。佢講馬拉咩？係啊。邊套戲講馬拉咧？馬拉。我以前睇所有戲都係講馬六甲咧。係馬拉。好啦，你話馬拉同埋馬六甲係咪兩個地方嚟噶？唔知啊，但我想象中馬拉係好多馬拉糕啦。係啊。嗱，唯一。咁婆羅乃咧？鬼知咩？點啊？你又有啲咩好笑嘢講啊？婆羅乃關於冇啦，明明有睇你個樣，冇啊！我明明睇你個樣就覺得你有噶啦。啊，或者呢個啊，我好想講啊，送客。點解好想講咧？因為首先你係有工人先可以咁講噶嘛，唔係咩？同我送客咁樣啊，係咯。例如啲積淇嗰啲咧，好討厭嗰啲咧，係咯。你要搞震嗰啲咧，咁我係大老爺咁樣啊。係啊。誒，同我送客咁樣係咯。咁唔係同你躝會比較直接一啲咩？唔係，好有型咁樣。即係躝咧就係比較直接，送客咧就係你要有一個，你係高高在上，你先可以送客嘅。冇錯啦，叫個工人，叫個下人去，係啦，去幫你做呢樣嘢。冇錯，得唔得咧？隔一重咁樣。嗯，好啦，老細唔可以講我送客咁樣我都可以嘅。即係炒個人啊嘛，送客咁樣炒咗個職員。唔係炒人啊，係見即係合作嗰啲啊，合作唔成啊，咪同我 call 實 Q 啊咁啊。實 Q 係啊，係咯，同我請佢出去。撳個電話就係同我 call 實 Q。老細都會講呢句啊。實 Q 同我睇住佢執嘢走。係啊。嗱。係啊。係咪啊？咁你個女上司有冇同你講呢句啊？冇啊。個女上司同我講，呢啲嘢唔係我跟開啊。哦，係咯，呢啲嘢唔係我跟開啊。成日都點解你腦海中成日都得呢句咧？你個老細唔係同你講，你咁樣真係越權啫。係啊。個老細反而同你講啊，你係咪同佢有路？係啊。我哋要撈亂晒啲對白嚟講。嗱，有冇人咧係細個咧已經好想講咧？亞斯瑪舍咁樣，所以大個咗去做壽司啊！伊拉西瑪舍啊！我聽親啲人都係講亞斯瑪舍喎。嗱，阿積淇係做過啊！你講一次正確，講一次唔該。伊拉西瑪舍唔得，要用鋪頭嗰啲人把聲嚟講。點解啊？要用鋪頭通嚟講，唔該。伊生舍，所以咪亞斯瑪舍咯，亞斯瑪舍咁樣咯。嗱。實有人糾正我噶，但係冇所謂，因為我聽到就係咁樣噶嘛。唔係咯，一入到門口啊，呀，算馬聲咁樣咯。嗱，二拉三馬聲啊，係
點樣啊？錯晒算啦。好啦，二啦。但係嗰期咧係咁樣嘅，即係點樣咧？咁你翻嗰個公司啦，咁你一有客你就即係大家講嘅時候，你就都要應啦。咁久而久之咧，我去其他日本鋪頭嗰度食嘢咧，你都講，我聽到，跟住然之後我會自動講咯。反射神經啊！呢啲係咯，反射動作啊！但係我成日會諗噶，如果咧阿積淇開間餐廳咧，跟住咧佢全部啲人都係搗亂咧，好似積淇咁樣咧，個客咧話咧，喂，幫我斟水啊！跟住嗰個人話呢啲嘢啊，唔係我跟開啊，咁樣係咯，類似係咁樣。但我真係會有㗎。我成日覺得酒樓啲人係咁噶。酒樓係啊，咪就係咯，佢唔理你噶啦。你叫個部長嚟，唔該斟一斟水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佢就會叫阿姐啊斟水啊咁樣。係啊，阿姐啊送客咁樣啊。係啊，即刻送客啊。係啊，未俾錢喎。或者現實世界真係冇乜機會講嘅嘢啦，呢啲電視劇嘅金句啊。咩啊？唔係，我點解我寫錯字嘅？咩啊？我要攞翻晒我失去咗嘅嘢。係啦。咩啊？貞操啊？陳錦鴻嘅對白呢啲通常係我要攞翻晒我失去咗嘅嘢，係咯，唔係公平咩？對住個天嚟講係咯，或者呢個積淇成日幻想啊，我要令到你身敗名裂。係啦，咦，突然間你又有氣勢嘅，點解？點解咧？啊，你唔係好 hea 嘅咩？咩事啊？你突然間哦，肯定係有諗過啦，或者呢個咧應該係對積淇講啦。點咧？你真係爛泥褲唔想啤啊！係啊。係啦。係啊，或者呢個咧，又係積淇成日幻想嘅，係咧。我做鬼都唔放過你啊！係，我死咗都唔會放過你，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。邊句越頻密啲咧？通常邊個劇會講咧？我和僵屍有個樣。係啊，定還是咩大鬧廣昌隆嗰啲啊？或者呢個啊，係啊。積淇成日會咁諗噶。咩啊？點解個天要咁對我啊？嗰啲啊？點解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嗰啲啊？又唔係，或者咁樣，可能你只係對你阿媽講過。我究竟做錯啲乜？係你俾啲氣勢嚟咁解。我究竟做錯啲乜？因為嗰個係粗口。係啊，我究竟做錯咗啲乜啦？咁樣隻手就會震㗎，係咯。不過咧，呢啲咧好似係現實世界冇乜機會出現啦。但係我唔知點解咧，有啲句子咧係現實世界唔應該出現啦。但係積淇咧可以好正常咁講噶，係啊，可以好正常咁講噶。佢平時同我傾偈會講呢啲噶。係啊，你講啊。咁你真係過我一動啫。係咯，佢係好正常咁講噶。大家聽下佢係咪其實好唔正常呢個人？我係咪識咗一個好唔正常嘅人？佢會咁講噶。喂，你覺得佢係咪過咗我一動啊？咁樣啊？佢係咁講噶。嗱，佢真係 exactly 係咁講。我好得人驚啊！呢個人，我咧縱觀呢個世界咧，冇人會咁講嘢噶嘛。或者咧，佢點解冇啫？咪得你咯。你識人少啊！你小朋友啊嘛？你平時識邊個嘅咧？你係咪同炮哥好 friend 嘅咧？點啊？佢大概係咯，大概嗱，我印象中啊，單立文會講呢啲啦，係嘛？呂良偉會講呢啲啦，係嘛？任達華可能會講呢啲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即係類似啊，佢偷咗我雞啊，類似係咁咧。但係積淇會平時對話嘅時候會講嘅，俾我媽偷我雞。係啊，咪就係咯嗱。你話佢係咪神經失常啊？你話佢係咪個前額葉有啲問題嗰啲啊？係咯。或者呢個啦，我唔會俾你有好日子過啊！係咯，我唔會俾你哋好過噶，類似係咁樣咧。但係佢係真係會講嘅，但係積淇係真係會講。係啊，係咯，係啊。大家又覺得點樣咧？係啊。你有冇識得身邊係有呢啲朋友嘅咧？你覺得係咯？係咪中二病嘅問題咧？呢啲啊，好啦，我就正經啲嘅，我真係正經啲嘅，就係咧，我係做緊節目主持啊嘛。其實我又唔係算係 DJ 啦 ，DJ 係打碟嗰啲先 DJ 啦。但係我以前都試過打碟嘅，係咯。係啊，打隻碟啊嘛。我成日都諗噶，其實咧擺個係啊，擺個唱片落個唱盤度先叫打碟啊嘛，先叫 disc jockey 啊嘛。但係如果依家係撳個掣出 MP3 咁算唔算咧 ？MP3 jockey 應該叫。咁係咩啊？點？MP3 騎師啊？唔係唱片騎師。咁係撳掣噶咯。係咯，我成日會咁諗噶，我做呢行之前，我應該有諗過嘅。如果我做節目咧，我一定好期待會講類似嘅。嚟到今日最後一首歌咁樣咧。我成日幻想啊，如果我做 DJ，因為我細個會聽電台噶嘛，我成日會。你咪做過咯。我有做過，我係有做過，係咯。
呢啲我都有講過嘅，其實係咯。嚟到今日最後一首歌，或者咧好靚啊！我用翻 DJ 把聲添，係咯，我仲用翻音樂情人把聲，類似咁啊。今日嚟到最後一集，就算好唔捨得都好啦，都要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。類似咁樣咧，所以咧我成日咧都諗啊，幾時先到最後一集咧？幾時先到最後一集咧？最後一集啊！我可以講呢啲啦，或者咧啊，你咪講過咯，我全部都講過晒，係啊，好唔捨得大家，我哋有緣再見啦，類似呢啲啊，係咯。你咪講過咯，因為我哋呢個節目唔知點解有好多個最後一集啊嘛，係啊，係啦，就係因為咁啦。出體 king 送出高爾夫球一大個啊！大家唔好亂咁塞，亂咁塞係咯。點解啊？嚟啦！冇啊！有啊有啊！冇啊！快啲嚟啊！即期送出肯亞3胞胎姊妹。有冇人啃咗佢咧？冇啊！即期李昂臣過一棟俾人爆炸死人相。呢首真係好事啊！真係。係啊，咪廿人。係啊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咧寫咗呢個題目之後咧，都有啲聽眾喺下低留言啊。有人話咧，佢會想講我方展博會發達。係啊。呢句咧咩啊？呢句咧？呢句係咪？哦，監視起香咗。呢句係咪化骨龍講噶？咩啊？邊個講噶？監視起香咗係邊個講？搞出馬沙啊！馬沙講噶。哦，咁即係。機器嘅嘢，你呢啲識條鐵咩？類似咁樣啊？鐵咩？機器嘅嘢你唔識咁多噶啦，咁樣啊？係咯，餓唔餓啊？不如煮個麵你食啦。好多人講呢個，點解咧？咁熱門咧？係咪女先會講嘅咧？女先會講啊。通常啲女唔知講咩嘅時候，但係又想即係唔想完嘅時候，就會講呢句啊。你餓唔餓啊？我煮個麵你食。啊，呢個有啲劉德華啦，呢個咩啊？你聽我解釋先啦。通常要落雨啊，唔知點解。係咯，通常要落雨。要濕晒嘅喎，你聽我解釋先啦。係咯，你唔好咁衝動啦，聽我解釋先啦。係咯，好啊，好啦。哎呀，死啦！哦，讀信啦。讀啦。好啦，佢話咧實在太好啦，呢個題目日常生活搞 get 搞氣氛會做嘅嘢啊，實會做嘅嘢啊，有句對白好有型噶，未揾到個場景去講啊。佢咁講噶，都係炮哥，炮哥真係好多金句。對我唔服從嘅女人，我冇興趣。佢話係女，佢話佢係女仔咧，對住男人講唔有型，所以要對女人講先得。男人對女人講啊，對我唔服從嘅女人，我冇興趣。係咯，對張文講嘅呢個係嘛？係啦，佢話每當要發奮做一件事嘅時候咧，就會講啊，我要努力向上，不失諸君寄望。不枉諸君寄望。係咯，但係要唱出嚟。佢話有啲粗口咧，經配音員講出嚟咧就好傳神啦。我諗即期。咩啊？啱即期啦！喺現實生活咧就要顧下形象啦，所以咧多數唔會講出口。例如啦，你個冚家富貴，而家講完咧都覺得有聲啊！佢話多數90年代嘅港產片都會有呢句。每當咧同朋友講好出奇啊嘅時候咧，就會講好出奇啊咁啊！買支好出奇啊！佢話係咯，呢啲即期嗰啲 get 嚟噶，但係黃子華講噶，係咯。有咩？係啊。棟篤某次棟篤笑講嘅咯，係咯，買支好出奇啊咁。哦，同朋友搞 get 嘅時候會講，我哋真係廢到無倫啊！啊，呢個 get 唔到啊，係咯。佢話俾人激親嘅時候就會講，你震晒咁樣啦。或者叫人唔好理我嘅時候就會講啊，你有我啦，你有得我把啦咁樣啊。呢個都似劉華講嘅嘢，呢個係咯。咁啊。仲有串老細好廢嘅時候就會講啦，你真係唔識噶喎！呢個係咪頭啲啊？呢個係咪頭啲啊？係啊！你真係唔識噶喎！啊，佢真係唔識噶喎！啊，係咯，佢真係唔識噶喎！係咯，有段時間佢話去餐廳叫沙律咧，就會高聲調咁講喎。呢個朝聖辦公室，但係我唔識喎呢個。我試沙律啊！咦，你有睇啊？唔係啊，試沙律咧，海沙沙律咯。你知唔知啊？點啊？個女話要海沙沙，講英文啊，海沙沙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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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啦，咁啊佢冇嘢啦，算啦。好啦，咁啊你讀呢個啦，你讀呢個啦。仲有邊度啊？冇啦，你讀呢個。有啊。唔使啦呢啲。點解啊？我唔 get 唔到啊呢個咧。
傾蛇即肥，話說我最想做嘅急剎車，然之後講上車先。好啊，係啊，除咗呢個咧，我都有諗到噶，就係咧好型咁樣咧上咗的士咧，同佢講啊，追住前面架車，冇機會講噶嘛，現實中係啊，同我跟住前面架車，同我跟住前面架車咁樣係咯，類似係咁樣咧。做咩啊？我細個已經好想講，例如搭單車急剎車，然之後幻想急擺一個尾，係冇可能嘅事啊！算啦，再對條女大叫上車先講啊！但係大個就發現好難啊！首先要有架車先啦，冇車都要有樓，唉，真係上到車先講啦，唏噓。如果我係女仔，我諗我會想試下高八度咁樣同喺啲男仔爭論嗰陣時喺中間大叫：你哋唔好打啦！你哋唔好再為我打啦！咁樣有一堆男人先至夠，有一堆男人爭啊！哦，有一堆男人爭咁先夠戲劇啊！戲劇啊！係啊，夠氣勢啊！我諗佢想講。哦，好啦，同埋要用國語講啊，講啊！我唔識啊！搞咗，你嚟啦！其實阿北奇已經示範咗，佢嗰個先係正確嘅示範，我一定講唔到。你嚟啊！不可以出豬豬。我完全唔明你哋講乜啊！你冇睇嗰套戲咯？今集真係中二大爆炸，識就波夾嘅烏啊黑森林係咯，好啦，出體大師、雲學大師兩位。研學大師，兩位主持，你哋好啊！今日就算有題目咧，我都唔諗住寫題目啦。我想講下咧，我嗰個婚宴充滿幽默感，同埋好多錯嘅嘢發生啊！挪威橙啊！係啊，朝早吉時一到啦，屋企廳中間咧嘅地磚突然間爆開咗，爆開之前咧仲大聲啪啪聲啊，嚇死人啦！但嗰日咧又唔准講個死字，要諗啲好意頭嘅嘢包翻喎，例如咧喜慶過燒炮仗啦，買地買屋會爆升啊之類啦。本身冇玩新郎嘅環節啊，諗住 hea 下輕鬆啲啦，點知吉時內咧多咗個收地工程，成個行程咧即刻講到甩碌啊！下午5點左右去到酒樓啦，有電動麻雀3台啦，又有得唱 K。我哋只係請咗40幾人啦，全部都係親戚，所有親戚長輩都好高興啊，好似去咗 party room 咁。但係我心諗死啦，有咩 K 歌係喜慶㗎？男家親戚問我唱唔唱？係啊，我心諗點唱啊？親娘唱分手歌咩意思先？咩啊？邊首啊？是否很驚訝？講不出說話。以下內容呢，請 King Sir 走晒音咁演繹啦，我撳住自己想唱 K 嘅心情，坐低打牌，點知新郎舅父第一首就係真想帶你見見那剛識到的他。咦？我想聽你意見。真想帶你見見那我剛識到的他，我真心笑咗得唔得㗎？之後輪住唔同嘅親戚，有我怕愛，同樣怕得不到愛，同埋在那出事現場，場面溫馨得不自然似圈套。咩歌嚟㗎？容祖兒嚟嘅。唔識喎呢首。哎呀，跟住夠絕情，我都講我自己出去。你全部我都識喎。跟住呢，新郎表弟仲離譜啊，坐我下家啦，仲要爭咪唱譚詠麟，又要做站長，又要唱歌，又詞叫碰又走音，到佢打呢又唔喐，唯有望住佢表演啦，又打牌又唱歌，真係得噶。咁我咪又試下咯，反正大家都咁奔放，我都邊打邊唱翻首分手歌，我伴娘都唔輸蝕。接住咧都唱翻首啊，跟住咧突然有把男聲唱歌啱晒音，我哋成台人望一望邊位啊？唔識噶，原來就係部長啊！我伴娘見到佢咧喺房入面 slow motion 咁行去，唔知搞咩，原來係等咪啊！佢突然高歌一曲分手歌，跟住咧邊首先？伴娘同親戚 O 晒嘴，叫我阻止佢，覺得咧佢翻下工入嚟唱歌好奇怪咯，有正經嘢又唔做。King Sir 嚟係咯，King Sir 嚟噶，無啦啦唱歌喺婚禮上自來熟表演分手歌，係咪博人投訴博炒先啊？佢但係真係實在太好笑啦！我心諗同你哋冇分別噶，梗唔係啦，全部人都唱分手歌啦，部長冇走音添，我笑到不行啊！唔想阻止佢咯，準備拍埋片，佢即刻咧唔唱，急急腳走出宴會廳啦！哎呀，好想同你哋開心 share 噶嘛，
部長走咗出去，大家就繼續自己嘅活動啦。因為大家咧都各有各忙住掛住玩啦。我哋咧中途起身去招呼下人，傾下偈咁。掛住玩嗰啲咧應得好求其咁。冇啊，唔得閒理你。係咯，唔想我哋煩住佢啊。你自己結婚啦，我哋喺度玩啊。直到就嚟開席啦，我哋都冇咩同親戚影相。我奶奶咧就有啲唔高興啦，要熄咪同熄晒啲電動麻雀台，啲人咧即刻醒翻晒。啊，係啊，影相啊，影相啊，咁樣啦。之後溫單咧正常翻就開飯嗰啲啦，就完啦。P.S. 啊，佢話黑森林表妹聽到呢啲家茶笑咗，King Sir 測試成功啦。威挪威橙上，究竟係播翻個節目俾佢表妹聽，定還是佢特現場表演？喂，呢啲家茶咁樣呢？係咯，我好想知喎。喂，播翻俾佢聽，你話俾我聽咯，係咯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呢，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呢，喺現實中呢，都講下我哋今日提到嘅對白咯，有冇機會呢？係咯，冇啊，算。係咯。記得問你條仔啊，有冇同佢有路啊？係咯，係咯，同人有路啊？有冇同人有路？係咯，係咯，同埋對你條仔講啊，你唔好咁啦，唔好咁啦，人哋睇到噶，係咯，會俾人睇到噶，係咯。好啦，你有冇邊句係你最想講噶？即其我冇問你添，一路都講過啦，講過啦，呢句咯，咪就係。阿積淇每一集都要咁噶嘛，你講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咯，拜拜。